今日咧又嚟到呢個嘅香園圍口岸啦，今日假期所以比較多人，咁但係咧都係順暢嘅，咁就希望盡快咧去到呢個嘅地鐵站咧就上地鐵啦。咁我哋而家喺蓮塘口岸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要沿住呢個嘅2號線一路咧就上呢個邊度咧後海站啊，呢個就係我今日要去嘅地方。咁呢度點解要去呢？就係因為有個抹茶節，咁啊我好中意食抹茶啦，飲抹茶啦，咁所以呢，就見到有呢個節日呢，就嚟呢度呢朝聖一下。好啦，咁啊而家係等車先，好中意落車啦。咁由上車11:40啦，到後海站呢，差唔多要成50分鐘。咁而家呢係12:40到，咁我而家要上去先。咁我目的地呢係 K 出口，咁呢就要通過呢一條嘅長走廊呢再出去。其實去萬象城嗰條路都幾遠，因為呢一路呢就兜下，我覺得就似呢個嘅尖沙咀地鐵站咁樣咯，係啦，同埋尖沙咀東地鐵站。好，咁到咗萬象城啦，咁見到呢一度呢非常之多人嘅呢，就係呢個嘅抹茶節啊，係啦，咁佢叫做咩？灣區抹茶節咁樣啦，係深圳第一次搞嘅咁樣咯。咁就呢度係 Bay Market， 今日前面好多人，咁睇下揾到我想要揾嘅嘢。咁呢間呢係幸運日甜品店咧，嚟自佛山嘅。咁佢帶嚟嘅呢就係抹茶雪糕啊，咁呢就可以試下嘅。咁佢哋帶嚟嘅呢就話呢係可以飲嘅雪糕喎。咁上面係雪糕啦，下邊呢係生椰水嚟嘅。咁一杯呢就係28蚊。咁我見好多人都係買呢杯嚟飲。咁呢間呢叫做麵包不能吃啦。咁嚟自東莞嘅。咁佢哋呢就唔係買真嘅麵包嘅喎，佢哋呢係買一啲嘅麵包造型嘅唔同嘅掛件啦。咁佢話咧，每一啲嘅麵包仔咧都係純手工製作啦。咁咧就係承載住呢個情緒咧，希望傳遞到呢個嘅俾呢啲好大壓力嘅人啦，去得到慰藉。咁我見好多人咧都買呢啲嘅麵包仔。咁呢間叫做小松山啦，咁係深圳本地一間嘅崛起嘅中式抹茶專門店咯。咁佢哋有抹茶飲啦，咁佢有甜品啦，亦都會有自己整嘅抹茶嘅體驗館咁樣咯。咁呢度呢，可以買下佢哋自己公司嘅產品嘅，有嘢飲啦，有朱古力啦咁樣樣。咁但係呢，佢哋最出名嘅呢，就係佢哋嘅雪糕啊！啲人呢就會排隊去買，因為佢嘅抹茶雪糕有唔同嘅濃度。咁呢度亦都可以試下佢哋嘅特色飲品啊！咁呢一杯呢就可以賣到成20蚊一杯，但係都好多人排隊去買嚟試飲。咁佢哋嘅雪糕呢就有唔同嘅濃度啦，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啦，3號呢聽聞係最多人買嘅，5度呢就係最濃味咁樣咯。咁呢度呢亦都定時定候呢有人呢去展示點樣發打個抹茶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另外一個甜品可以買。咁啊，個個喺度就排隊買雪糕啦，因為後邊係超級長龍。咁啊，最出名嗰兩個嘅甜品呢，就係呢兩個啦。咁呢間叫桂茶啦，咁啊源自中國嘅抹茶之都啊，其實係貴州嘅銅仁啊，佢哋嘅產銷量呢係全國嘅第一，好犀利。咁佢哋有好多自家嘅產品嘅，有曲奇餅啦，有生嘅朱古力啦，有朱古力啦，不過要雪凍啊，咁我冇買翻香港啦。咁有奶糕啊、雪球啊、啲脆片啊咁樣樣，佢有啲試食嘅。咁呢邊呢係有福袋賣咁樣咯。咁其實我都唔執輸啊，我都買咗少少嘢嘅，咁就買啲曲奇餅啦。咁我抹茶去送俾我嘅咁樣咯。咁就有一塊脆片就俾我試食。咁呢間鋪頭叫做正在思康啦，咁就係廣州嚟嘅，咁就成立於2015年咁樣咯。佢哋鋪頭係國內首間呢 scone 嘅專門店咯。咁佢今次帶嚟咗佢哋4款嘅產品，咁就都唔平嘅，咁但係應該又好食嘅。咁我買咗2個，主要係抹茶味啦。咁好可惜啦，中間我跌咗落地嘅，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其中一個撻啦。咁另外一個係50靈苦抹茶奶油司康 scone 嚟嘅。
咁就因為跌咗落地啊，咁所以呢就變咗一劈咁樣啦。佢上面有啲 cream，咁但係你見到呢，佢係一層一層嘅，都幾好食。網紅店啊，超級多人排隊，我都排咗差唔多成15分鐘。咁你見到後邊仲有大把人。咁啊，今日呢假期啦，咁所以好多人呢過嚟朝聖啦，或者行過都會過嚟望一望。咁龍景係附近一間餐廳啦，佢為咗今次嘅抹茶節呢，就打造咗唔同口味嘅飲品。咁喺龍景隔離呢一間呢，叫做 To You Cake 與手作烘焙啊，由順德嚟啊。咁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抹茶產品啦，仲有順德牛奶賣啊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咁佢帶埋呢個嘅雪櫃嚟啊，咁啊雪住佢呢啲產品。咁仲有呢現成有賣咩呢？有雪餅賣嘅。咁就呢一間餐廳我都唔客氣啊，買咗佢嗰個嘅抹茶奶罐啊，係啦，咁就應該可以試下。咁呢個就係雪餅。咁呢一間叫做急急腳咖啡公司係由廣州嚟嘅，咁就係一個嘅創意咖啡嘅烘焙品牌咁樣咯。咁佢有啲嘢飲賣嘅，咁就係呢一啲啦，咁啊抹茶嘢飲啦，咁啊有啲嘅拿鐵啊、latte啊咁樣賣嘅。咁呢間就犀利啦，佢哋呢就榮獲2026年啦世界手工冰淇淋大賽嘅季軍啊！咁所以呢，有得試下佢哋嘅手做冰淇淋咁樣咯。但係我想試嗰兩隻味呢，咁佢就售罄啦，好誇張。咁但係呢，佢都有其他嘅口味啦，可以俾你買嚟試下嘅。嚟啦，藍色呢兩個啊，就係售罄咗嘅味道啦。咁樣咯，咁呢一度就係有單拼啊、雙拼啊、三拼啊都可以買到嘅。咁就溫馨提示，如果要芒果敏感嘅就唔好買嚟食啦，有芒果味道嘅東西。咁呢間送抹茶真係不得了，咁啊好多人排啦，咁我就跟隊排啦。咁因為佢前邊呢就有人派免費券啦，咁所以呢我就都攞咗張券啦。原來呢可以免費呢有雪糕一杯啦，或者呢係嘢飲一杯，我揀咗雪糕。咁其實啲人點解排呢？就係因為呢有兩位呢帥哥喺度啊，咁就喺大眾點評呢已經呢紅咗噶啦，咁所以啲人呢就為咗佢哋兩個而嚟嘅。喺我等緊嘅時候，由於太肚餓，就開咗啱啱嗰罐嘅抹茶奶罐嚟試下，都幾濃味喎，有層蛋糕，跟住呢有兩層 cream 咁樣，咁上邊呢仲鋪咗啲抹茶粉添。咁本來我以為買雪糕就雪糕啦，原來唔係嘅喎，雪糕上面有劈 cream 嘅喎，而個 cream 呢，人哋呢係整個小貓造型啦，然之後呢仲要畫龍點睛添喎，好犀利。咁同一時間呢，隔離呢就有另外一位帥哥呢喺度整緊茶飲啦。咁呢杯雪糕就係我噶啦，咁啊帥哥你而家呢同佢畫龍點睛緊啦，咁啊點緊嗰啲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佢話係芝麻醬嚟嘅，咁佢問我隻小貓以咩造型，我話冇所謂啦，你自己畫啦咁樣，因為我前兩個呢都要話隻小貓呢要戴黑色嘅太陽眼鏡喎，咁佢話好難畫，咁我話由你發揮啦咁樣，咁佢就好開心啦，咁而家呢仲整緊我嗰隻咁嘅劉海小貓啊！咁其實呢，隔離嗰啲特飲呢係要俾錢嘅，佢哋話本身呢就可能20幾30蚊一杯啦，咁但係而家呢就係、可以用體驗價呢，就10零蚊，17至19蚊一杯咁樣咯。阿帥哥就好努力咁樣密手咁樣呢，一杯又一杯呢喺度整緊後邊排隊嗰啲人啊，俾佢哋嘅。好，謝謝。咁啊，帥哥就話咧整個劉海小貓造型俾我嘅，咁就係呢一杯啦。咁下邊呢就係特濃嘅抹茶雪糕啦，上面呢係嗰劈 cream。咁呢一間呢係由廣州嚟嘅，叫做 Sherry 手作烘焙坊啦。咁佢哋嘅手做麵包呢，就係有一啲嘅蔬菜嘅造型嘅，咁幾得意幾 cute 嘅咁樣咯。咁就如果你買夠50蚊嘅話呢，仲送個籃俾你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後邊呢啲籃啦。咁啊就係呢啲麵包啦，好得意嘅。咁啊有啲造型啊，蝴蝶酥啊等等。咁啊有 Q 皮啊，有啲貓腳啊，就後邊個籃呢就可以載住嘅。咁呢個茄子啦造型啦，隔離係兔兔啦。咁再隔離呢，就係呢個嘅番茄造型啊。咁呢度呢，仲有其他嘅擺喺雪櫃嘅，應該係嗰啲甜品類嘅，有啲蛋糕啊，咁樣都可以買翻去試。呢間野男子呢，就係佛山嘅公司啦，咁佢嗰啲嘅產品呢，可以即時烘焙嘅，後邊呢，就有一個焗爐喺度嘅，你見到，咁就主要係由天然酵母發酵而成嘅麵包嚟嘅，咁佢都賣剩好少嘅啫，咁而家呢，淨係得呢個牛角包喺度，咁但係其他呢，都見賣晒啦。
咁呢間叫做紅寶寶開心雞蛋仔啊，咁啊又係佛山嚟嘅，好得意啊！咁佢好似港式嘅小食啦，咁但係呢，佢嗰啲雞蛋仔呢就有樣喺度嘅，咁都吸引咗好多小朋友喺度排隊買。咁啊現成做嘅，好新鮮嘅，你見到咁啊直情有個爐喺度啦，即烤嘅，咁啊熱辣辣，咁可以喺度食咁樣咯。咁佢亦都呢嗰啲印呢，就即刻燒出嚟嘅嗰啲嘅笑臉印。咁呢間叫做初見烘焙啦，咁呢就2021年起嘅，咁就個老闆呢同埋師傅呢，就曾經呢喺廣州嘅白天鵝賓館呢嘅西餅房呢，就經過10年啦，咁收尾自行出咗嚟創業，咁所以呢，佢啲麵包應該有啲品質嘅，我見好多人都賣，咁就佢亦都唔係剩翻好多嘅啫，佢啲麵包都係喺個廠度即刻出嚟，咁就我見到呢個嘅 bagel 啦係最受歡迎嘅，佢哋話，咁有啲係鹼水麵包啦，咁我呢都買咗少少麵包翻去試下嘅，咁我見個 bagel 呢，都差唔多賣剩1、2個啦，咁我都唔執輸啦，佢哋話好熱賣喎。佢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嘅，咁但係呢都好暢銷啊！佢哋話，咁我亦都喺度呢買咗個呢雙重抹茶奶酥 bagel 啊，咁就最後一個俾我買咗咯。咁呢間嘅山丘烤室呢，其實係深圳本土嘅品牌啦，佢亦都喺深圳呢有唔同嘅分店嘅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 products 呢，都其實好熱賣啦。咁佢有分嘅咩彈劾苦啊、進階苦啊，跟住就基本款嘅入門苦啊等等嘅。不過呢，去到我嘅時候呢，咁其實呢好多嘅撻類呢，其實已經係售罄咗噶啦。咁我今次你見到呢個籃全部係冇嘅，咁啊剩翻幾個，咁我都揀到有2個 products 咧想要嘅，咁就係菠蘿包裏面夾住呢個嘅苦抹茶嘅 cream 啦，同埋一個鹼水麵包嘅，亦都係特苦嘅極苦抹茶，咁就係亦都係我2個最想試嘅 products， 咁好彩俾我買到。咁俾我喺度兜咗個圈啦，大概20幾個攤位啦，咁行完之後我都差唔多成3點半。咁呢啲就係我嘅戰利品啊，咁啊有4大袋，咁就等我全部拎晒返香港。咁呢個抹茶節呢，明天呢就會完㗎啦。咁嚟緊個禮拜6呢，仲有第2場嘅，咁睇下到時有冇機會再嚟過睇下咯。